寶哥，今日整啲正嘢喎，係咪啊？今日整個家庭版嘅山寨乳鴿。我哋首先介紹個材料先，葱啊、蒜頭啊、薑啊、洋葱、乾葱啊，當然啦，有我哋啲主角兩隻鴿王。OK， 乳鴿有冇分點樣買㗎？哦，咁你通常去街市都有㗎啦，雞鴨檔嗰啲咧都地方都有嘅咁講。都有嘅。係啊，冇錯。有冇分㗎？有，佢有分1級、2級、3級嗰啲乳鴿啦。如果買邊隻啊？冇，你睇下乳鴿咧，你不如咁講，你中意食嗰啲有鴿味嘅，即係有乳鴿啲味濃啲嘅，咁你咪揀大隻啲咯。如果你中意食嗰啲脆嗰啲肉咧脆骨嗰啲嘅嫩口啲嘅，你咪買 BB 鴿咯。嗱呢度咧就橙嗰啲華賢嘅嗰啲香葉、八角嗰啲花椒丁香五香粉呢個皮水咧，如果大家想知道咧，我哋炸雞嘅內嗰條片嗰度就有介紹過啦。嗱呢個幼鹽嘅又冇差唔多4兩到，咁我哋依家剷咗呢啲先好，我哋落咗鹽落去先。五香粉要幾多度啊？五香粉呢啲1匙羹仔到啫，1匙羹仔。OK。咁香葉、八角都係幾粒到啫，咁咪擺埋落去。咁皮水就係2兩啊嗰度。皮水呢個唔止，呢度6兩到。咁我哋剷呢個華賢嗰隻火細火得噶啦OK。係啦，好細個火啫，吊住佢。微火。係啦，首先咁樣剷咗佢先，剷咗嗰啲華賢之後咧，我哋咧就係一陣入翻個乳鴿個味係啦。如果你趕時間嘅，或者你技術夠嘅，你可以咩咯？大火啲都唔怕OK。係啦，主要剷出嗰個嗰啲香料嗰陣味啫，同埋鹽嘅乾身啲咁樣講。依家有少少味啦，即係香味飄咗出嚟啦。係咪要剷到啲鹽黃黃地咁樣㗎？乾身就得㗎。乾身就得。係啦，因為有啲鹽咧比較濕啲啊嘛，等你剷佢，咁啊又借一借啲香葉嗰啲八角啲味咧。嗱，而家差唔多啦，咁你嘅可以生細啲啦。你點樣睇到啲差唔多？聞到嗰陣味啊？你睇到啊嗱，出煙。係啦，出煙啊嘛，嗱呢個火啊嘛，一啲鹽啊乾身啦同埋本身你聞到陣味啊？聞到。係咯，聞到嗰陣味就差唔多啦。嗱，咁我落埋啲五香粉攞五香粉一落五香粉咧，你唔好剷咁耐咯喎，咁將啲火閂咗佢，閂咗佢啲火佢，係嘛？咁OK 咯喎，咁我哋倒起佢。咁都好快嘅。好快嘅。好快㗎嘛，剷華賢，我哋買咗乳鴿翻嚟咧，睇下乾唔乾淨。係咪見到啦？嗱，你等你有毛啊，搣咗佢，腳剁咗佢，唔乾淨就搣咗佢呢啲咁樣。都係好似雞咁樣搣走啲肥油咁樣嘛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搣乾淨你嗰啲，同埋搣嗰啲咩內臟嗰啲咧。跟住我哋一樣啦，俾翻啲幼鹽落去，嗰啲生粉2匙羹到。跟住咧，你可以咧俾少少水落去得，少少。係啦，咁呢啲捽下佢，中意食乳鴿頭啲人咧就洗乾淨啲咯有啲人中意食乳鴿頭啊嘛，嗰啲雞翼嗰啲咧，呢啲一樣咯，捽乾淨佢咁樣啦。依家咪好乾淨好呢啲啊，你睇下呢啲污糟水啊嘛，係嘛，咁就得噶啦倒咗佢。洋葱半個，攞佢陣味啫，薑都係少少。乾葱都要拍嘅。係啊，拍一拍佢，拍一拍佢葱味啲。蒜頭咧，幾多粒到啊？有冇5、6粒都冇乜所謂。當然啦，乳鴿乾身啲，即係吊一吊佢停乾少少。嗱，我哋節啲。嗱，你可以將嗰啲香葉八角咧一陣塞落都得。嗱，1匙羹仔。即係塞落去，乳鴿肚嗰度，都係咁樣塞落去。塞落去咧之後咧，你個頭隻手咧封住呢度，封住啲乳鴿呢個。前面嗰度。係前面嗰個空位嗰度，唔好俾佢漏出嚟。咁啊捽勻佢，搽勻咗先，搽
搽勻佢係，跟住落埋呢啲少少啲葱啊薑啊，塞落去，少少得㗎啦，唔理咁太多嚇。即係都係一匙羹滿嘅大概咯。少少得啦，你自己就你自己嗱，俾一兩條葱，咁咪一樣，咁咪捽勻先。係嗱，捽勻佢先。嗱，你可以咧，嗱呢個時候咧有呢啲香葉八角咧塞落去，係嚇，即係華芫嗰度塞翻落去，係嚇咁樣，咁咪再撈勻佢。有玫瑰露，任何牌子玫瑰露都冇所謂啦，新鮮喎，冇玫瑰露、九江酒、花雕酒都得嘅，俾啲落去個肚嗰度，俾少少啫，係啦，幾滴到啊，今日一樣啦，捽勻佢。呢啲咪係咩嘅？切咗碎嘅，擺埋落嚟，擺埋落去，咁樣你揸勻佢。係啦，等佢有少少觸味嗰種感覺。啊，咁樣。佢目的係咩㗎？呢啲攞佢陣香味。OK。我嘅意思即係話咧，等佢內外都有味，即係表面呢個有陣香味，入邊有啲即係華芫嗰陣香個鹽味。明白。即係杏香味嚇。咁樣咧，嗱，你甚至乎咧，你亦都可以咧咁樣落少少嚇，落半湯匙到。好。亦都可以咧落魚露，落魚露。嗯。嗱，魚露俾咁講嚇，即係我依家想去即係表面啊，魚格個皮嗰邊咧有味啫，因為佢內籠搽咗味啦嘛。嗯。咁你出邊冇味啊嘛。嗯。咁你如果你俾咁講，你想朝頭早做，夜晚想食嘅，冇問題嘅。係。咁你就俾多少少嗱，而家嗱，俾咁講嚇，一匙羹。係。啊，一匙羹。嗱。OK。嚇咁樣，你認為你屋企我唔中意魚露嘅，你咪落華芫咯。好。呀，一樣兩隻到，你俾一湯匙到，擺埋落去，撈勻佢。嚇。明白。即係咁樣撈勻佢。啊。咁呢啲都係啦。你撈勻咗之後咧，你中意落九江花雕、玫瑰露都得嘅。係。不過我偏愛啲玫瑰露嚇，咁啊嚇。玫瑰露香好多。玫瑰露係啦，新師傅嘅，即係有要求嘅，你可以加啲咩嘅？加啲呢個蒜蓉水。蒜蓉水。係啊，咁啊我哋平時有搞啲蒜蓉咧，我哋留翻啲嘅，咁啊有魚格啦嚇，加啲落去，用冇2兩度啦。蒜蓉水點整啊？哦，一樣啫嘛，用水啫嘛，用水打咯，用部機嚟打。比例咧？比例就通常嚟講咧，咩咯？水啊2份，蒜蓉1份。OK。啊，咁啊容易啲。其實打到佢糊曬就得㗎啦。係啦，打曬啦，打到佢溶曬都得㗎。係。咁喺醃呢個過程之前咧，就擎乾佢先至再醃嘅。冇錯啦，冇錯。咁佢嗰啲嘢容易入味啲咯。擎1個鐘夠唔夠？冇所謂嘅，如果你趕時間嚟講咧，你用嗰啲廚房紙又好，咩索缸嘅咪得咯。OK，嗱咁醃完之後都係要等佢4-5個鐘噶嘛。等佢4-5個鐘頭。係啦，跟住而家就上皮啦。係啦，準備上皮咯。好，好冇？好。嗱，我哋上皮之餘咧，就係咁樣咯，抹乾淨呢啲嘅。係。跟住我哋上咗皮佢，一樣都水滾落，好似炸雞咁樣一樣。係啦。新師傅嗱，咁樣魚格頭呢邊，我沖個涼。係啦，沖個涼先，一樣啦咁樣。嗱，係咪好靚啊？係啊。只要你洗得乾淨咧，呢隻魚格咧，嗱咁樣晶瑩通透嗰啲皮，係嘛？呢啲嗱一樣水滾咗之後咧，你可以中意魚格頭落先又得，係嘛？咁樣嗱，跟住你另外一隻手揸住呢邊，跟住咁樣擺落去入邊要唔要淋入去啊？入邊咧，你盡量咧，如果你認為佢咧夠味嘅，你唔想咁鹹嘅，你咪淋下佢咯。咁樣咯，即係一樣咁樣，好似咁樣淋下佢咁樣。明白。咁樣嗱，依家得 OK。嗰啲雞水皮嗱，露兩度。係。揾個收機上咗之後咧，咁樣咯，吹乾佢。而家你煮滾咗定係點㗎？唔係，我哋和暖就得㗎啦。和暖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咁樣上咗皮，好似炸雞咁皮。係。咁咪淋下佢，淋得勻勻啲。嗱咁樣，如果你屋企都有風扇嘅，出嚟。屋企有風扇嘅，你就咁吊住佢，用風扇吹佢。係。吹佢4-5個鐘頭或者2-3個鐘頭咧，你趕時間都 OK 㗎啦。主要嗰啲皮乾就得㗎啦。OK。OK。我哋吊咗幾個鐘頭之後咧，嗱嗰啲皮係咁樣嘅，乾身咗，顏色都唔同咗。係啦，佢金黃色㗎嘛。係。
因為我哋係生噶嘛，唔係熟噶嘛。滷水嗰隻咧就熟嘅即係熟嘅，係佢已經係整熟咗之後啦，嗯哼，係嘛？咁如果你喺屋企咧，唔使整嗰啲滷水咁麻煩啦，係啊，就揾生炸咪得咯。好啦，我嚟啦，即係炸雞咁、炸乳鴿咁咯，係咯。如果大家咧唔想咁麻煩嘅，仲有一種方法，你熱咗佢幾個鐘頭之後咧，就咁蒸佢10分鐘都得。係蒸完10分鐘再咩嘅，再上皮，咁就再吹乾佢都得。 OK，即係咁樣咧炸咧，咁嘅時間會短啲。油溫差唔多咁樣咧，有啲5、6成都差唔多噶啦。咁你筷子篤落去，有個泡得噶。你炸乳鴿之前咧，不過隻乳鴿之前咧最好咧隻眼嗰度啊，係用個牙籤又好篤一篤佢，係因為驚你炸嗰時咧，炸嗰時啊，係驚你有時會爆噶，因為隻眼嗰度有水啊嘛，有眼珠咁樣講係啊，所以你最好炸之前咧篤篤佢，咁樣好啲。 OK，好，咁啊我擺埋落去嚇。嗱，而家就咁閂細啲火。嗱，如果呢個動作咧，起碼嚟講咧，你就咁生炸咧，起碼要15分鐘。啊，如果你譬如咁講嘅，唔想麻煩嘅，你將嗰啲油咧燒慢啲，倒落去有個盤嗰度，啊不鏽盤啊，或者咩都好，咁去震佢15分鐘到，跟住你再嚟炸個皮，咁咪快咯。即係浸熟佢先咯。浸熟佢先。 OK，咁你可能咧，如果你浸落去嗰度咧，油盤嗰度咧，咁你可能咧個油咧可能多啲，明白。要多啲啦，多啲油啦。嗱咁啦嚇，我哋做一次俾你睇。嗱，依家可以啦，出嚟。係。嗱，依家啲皮咧，嗱，依家嗰啲皮咧開始白色嘅係咪？咁咪證明佢有啲皮喺度啦，係咪？咁你不如咁講嘅，你唔想佢咁樣睇住佢嘅，係嘛？咁你咪將呢啲咧乳鴿係嚇擺落嚟呢度，擺落油盤，明白。個油燒到佢7、8成，嚇，燒到7、8成，倒落去，嚇，嗱咁樣啦，係咪？浸佢由佢浸15分鐘。 15分鐘，我哋而家改浸嘅方法。唔係，即係如果你唔想睇住佢嘅，嗯哼，你咪用呢個方法咯，係。嚇。咁你中途咧，如果啲油凍咗嘅，你咪再倒翻入去。倒啲油落嚟呢度，係。燒慢少少油，再倒落去。其實可唔可以喺個鑊嗰度直接浸住佢熄咗火咧？可以。係啊。咁你如果你平時可能咧，你做節目可能你做其他嘢啊嘛，嗯。係嘛？咁樣啊。如果你不如咁講啊，你如果你話唔想話嘥呢個鑊嘅，啊，咁你咪咁樣做咯。明白。係咪先？如果你話隻鑊，我屋企有2隻鑊嘅，咁你呢隻鑊咪擺喺隔離咯，啊，由佢浸咯，啊，開始凍啦，啊，我哋咁樣講啊嚇，開始凍啦，你咪倒翻過嚟咯，你再燒熱啲咯，啊，再燒熱啲再倒翻落去，直至到你認為佢差唔多熟啦，咪搞掂咯。嗱，依家咧我哋唔使啦，係咪？我哋依家唔使啊，直情喺度浸熟佢咯喎，喺鑊嗰度嚇，即係我哋已經講俾啲老友記聽，如果你趕時間嘅。嚇，又唔想話喺度戇居居喺度等你嘅，咁咪咁做咯。嚇，屋企有呢啲咁樣咧，竹笪咧，係你可以咁樣嘅擺落去，好似炸雞，我哋上次咪講過嘅，係切落去，嚇，切翻落去，咁啊嗰啲乳鴿咧唔會黐咯。嗱，咁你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開啲火啦。你落咗呢塊，佢冇咁容易燶噶嘛。咁你開細火，出嚟，你開嗱，我哋開細火吊住佢。OK。啊，係咁樣。假花。真花嚟嘅假花。真嚟嘅頭，你咬啖。珍珠都冇咁真嘅呢啲。好，咁你中途咧，你將佢咧反轉佢。唔係，將佢啲水入邊水。哦，晾出嚟。換一換啲水，嚇，或者咁樣反翻轉佢都得，係嘛？有時間咧，你咪淋下佢咯，嚇，即係咁樣。
新師傅咧，你可以咁樣轉下佢都得，係嘛？轉下個意思即係冇俾佢，即係嗰啲黐底啊。係啊，有時啲竹凳會黐底啊嘛，我咁講啊，咁樣啊。山楂同埋滷水分別喺邊啊？山楂點解？山楂唔使咁麻煩咯。係啊，滷水咧可能你話香啲咯。屋企做咧係咁樣，即係你唔需要話特登要整個咩啊嘛，一兜滷水啊嘛。當然啦，你話整個一兜滷水都冇問題嘅，你即係肯去嘥時間去做咯。你整完個兜滷水，跟住你分分鐘嚟講，你擺度咧好耐都未必有得用，係啊，係嘛？就浪費咗。除非你開鋪頭仔又唔同嘅喎，開啲小食檔。我想問下點解有時我去啲餐廳度食啦，啲乳鴿啦，好乾咁樣嘅，通常係唔怕你照講，我唔用啦，到時好乾啊！好乾意思即係話佢整得耐咯。係咪翻炸咗？唔係翻製一定係滷水，你記住一句説話，滷水佢係先整熟咗先後炸嘅。係我哋山炸嘅意思就係話咧，山炸有個好處，佢嗰啲入邊咧佢唔會乾嘅，因為即係等於人哋山炸雞髀一樣，係咪啊？我即係你意思滷水之後一直擺喺度，擺咗太耐就乾咗。梗係啦，你擺咗兩三日到，有啲冇生意買咗兩三日，你擺雪櫃咩都扯乾啦。啊，明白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我成日以為佢哋翻炸喎。你梗係唔係翻炸？係咯。佢本身已經熟咗啦嘛。哇，好靚！即係所以我嘅意思即係話咧，點解話屋企做山炸咧？山炸都唔會差㗎。如果你味道咧調打得靚咧，係啊，都 OK 嘅。即係我哋一般人咧，先入為主，因為好多咧乳鴿咧都係咧先滷水再去炸啊嘛。即係應該咁咪食到啲滷水啲香味㗎嘛。係嘛？因為滷水有啲靚嗰啲，真係有啲一陣滷水係純香味嗰啲香料嗰陣味啊嘛。同埋個陳年啲嗰啲醬汁嗰陣味啊嘛。做滷水嗰啲滷水係咪一用完之後唔用就要再煮滾嗰啲去放？一定都係咁樣。係啊，你有啲咧，啲滷水咧好矜貴嗰啲，當個 BB 咁樣湊佢㗎。係啊，係嘛？依家我哋炸咗差唔多12分鐘到啦。嗱，你可以篤一篤佢啦。嗱，都係篤啲髀位。髀位啲啦，篤下佢。嗱，依家佢冇咩血水就差唔多啦，差唔多熟咁啊。唔係，你穩陣啲咧，再震一震佢咯。OK。啊，依家係大火㗎啦。係啊，我開大咗少少，我見佢仲有2分零鐘到啊，我開大少少火，逼嗰啲內籠嗰度啲，逼翻啲油出嚟。係啦。好，依家我哋開最大火，又做你1分零鐘，依家差唔多15分鐘，係咪？跟住你咪開始咁樣淋咯，揾個嘢淋嗰啲皮咯。咁樣淋，一共15分鐘。係啊，15分鐘嗱，好啦，嗱我哋咁啊，依家可以搶皮，搶皮之餘咧，少啲油都得。好啦，即係咁樣一路淋下佢。啲油一炸就黑嘅啦，一定係啦，因為你經過高溫啊嘛。OK， 嗱，好，嗱，搞掂啦。哇，掂水啦呢個，呢個肯定 OK 啦。嗱，我哋擺度索油紙索一索佢先。跟住咪依家斬乳鴿啦，去頭先，去頭，跟住隻腳都得。嗱，你中意咁又得，出嚟。嗱，中意削個翼位出嚟。嗱，你中意開山又得，開二又得，咁樣咯。啊，係嘛？咁樣開又得，係咪？呢個翼位唔切嘅，佢就咁切落去啦，咁樣。掂水咯，啱好熟。嗱，跟住佢又咁樣啊嘛，佢咁樣切噶嘛，咁你咪開爐咯。係都有。係咁樣又開爐，食嘅簡單啲嘛，但係嘢都咁樣噶啦，咁樣咯。又開爐，咁樣。好唔 OK？
我哋今日介紹係山楂乳鴿。好，攞隻食啦，你食食啦。